Hello，迪士尼遊輪真係超級好玩。如果你仲未睇之前嘅6集 vlog， 咁你而家快啲出返去睇先。咁究竟我哋係點樣由香港去到 Orlando 嘅呢？等你 CLSS 埋，我哋就話俾你知。去美國嘅第一步呢係要申請簽證。咁我之前已經拍咗一條 reel， 而家 IG 呢同埋 YouTube 都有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唔喺呢度花太多時間講啦。最緊要呢都係要留足夠嘅時間去申請。香港呢係冇直航嘅飛機飛去 Orlando， 所以我哋係選擇咗飛去洛杉磯機場 LAX 再轉機過去。上飛機當日我哋執行李執咗勁耐，係執到出門口嘅最後一刻，完全冇時間食飯。然後呢，去到機場又要排好耐隊先到我哋 check in。Hello， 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搭車又搭船，我哋今次。準備好啦，我哋先搭車返呢個內蒙古，再去你係咪而家應承我呢個蜜月旅行唔發脾氣啊？應承。大家有片做記錄哈。Ruby Coast 仲喺度 ，Hello。Disney 之旅第一站就係香港機場嘅 Disney Store。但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 Duffy and Friends， 所以睇下有啲咩值得買先。當然我哋最後咩都冇買啦，因為唔想拎住啲嘢去咁遠，所以呢，淨係得個睇字就走咗去我哋下一個目標，就係我仲未去過嘅 Intervals Bar， 就係呢，要去嗰度食信用卡嘅免費餐，因為呢，我哋嗰日掛住執行李呢，連飯都冇時間食啊。我哋過12點可以快速咁樣過嚟啦。做咩咁開心啊你？係冇。好大個頭㗎你，知唔知啊？阿 baby， 你錄一段片，跟住佢，跟住就去到嚟個，我相信呢個位置呢，如果有陽光嘅時候呢，會超級靚啦。一邊食住嘢，一邊睇住啲飛機升降，應該係幾好 feel。不過而家就黑到咩都睇唔到，咁唯有睇翻啲嘢食先啦。Cheers to a honeymoon，真係。高啊，真晒。老公呢就叫咗個 all day breakfast， 我呢就叫咗呢個 open sandwich 嘅 set。只可以話呢，佢哋個賣相係比味道要出色一啲，因為佢所有應該要熱嘅食物都變咗好凍，感覺好似為我哋嘅美國劣食之旅拉開咗序幕咁啊！所以我哋趁住仲有時間呢，就去埋 CX 個 lounge 食翻啲熱嘢先。影咗少少呢度有咩食俾大家睇。一開始呢係西餐區，有 pizza、焗薯、西湯、雪糕呢一啲。咁行前多少少呢，就係中菜部啦。咁呢一度呢會有點心、中湯等等。不過呢，我嘅目標其實係跟住落嚟嘅呢一樣。咁我想要個雲吞麵，少啲麵得唔得？哦，好啊，咁我想加份海蜇添啊，唔該。雲吞麵、海蜇。係啊。有冇其他嘢？係咁多先，唔該。好，唔該。雲吞麵、擔麵，食啦。啲人話好味㗎喎。乜嘢好味？擔麵咯。唔該。Thank you。你食唔食得晒㗎？
今次呢，我哋用 Asia Miles 換咗 PEY，係我第一次坐呢個特選經濟艙，原來都幾有驚喜。首先會有 welcome drinks 啦，然之後呢，有簡單版嘅過夜包，入面會有一對長襪、牙膏、牙刷、耳塞。咁呢個位呢，當然就唔可以攤平咁樣瞓晒喺度啦。但係呢，因為都夠闊落同埋有腳墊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夠舒服噶啦。咁 PEY 嘅餐點呢，係會比 Econ 好味少少咁啦，但係都唔好抱有太大太高嘅期望。不過佢嗰個電視呢，好似係大部少少嘅。咁食完2餐之後呢，我哋終於降落到美國洛杉磯機場 LAX 咯。呢度入境嘅速度呢，比我想象中要快一啲。咁職員呢，都冇問到一啲好刁鑽嘅問題。當佢知道咗我哋要去 Disney World 慶祝 Honeymoon 之後，佢好似仲興奮過我哋咁樣啦。咁我哋出去攞埋行李呢，其實都已經夜晚嘅11點半。好彩我哋 book 咗喺機場附近嘅酒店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只係需要呢揾翻相應嘅 shuttle 呢，就可以去到酒店噶啦。你一出咗機場嘅呢一個閘呢，就會有見到好多唔同顏色嘅指示啦。咁有一啲呢係專係停 Uber 嘅位置，有一啲呢係 Car Rental 嘅接駁車啦。咁有一啲就係去機場酒店嘅穿梭巴士。我哋啱啱追咗架 Hotel Shuttle，好彩我老婆見到架 shuttle 咋。咁其實呢，就唔算係好難揾嘅，但因為成個 area 好大，同埋有好多個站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用咗少少時間先知道其實呢，我哋要去邊度。不過我哋都好好彩，好快就有車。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。咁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呢，係 Sheraton Gateway，咁同機場呢，只係5至10分鐘嘅車程嘅啫。美國嘅酒店呢，真係成日都俾我一種有80、90年代嘅電影感。其實佢間房係幾大嘅，就算我哋打開晒啲篋咧，都完全唔逼啦。只不過係啲裝修同埋設備比較舊，不過咧都算係住得舒服。我哋太肚餓，嗌咗 Uber Eats， 嗌咗呢個 Wing Street， 但係點知原來佢最後嗰個醬咧都係寫 Pizza Hut， 好想嗌啲香港冇嘅嘢。啊，好肚餓啊！我哋呢度計埋 tips 好似20蚊美金，就有8隻雞翼，跟住有一兜薯條同埋一支汽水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/宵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第二朝一早呢，我哋就醒咗咯，因為呢始終有啲時差嘅問題啦，我哋都瞓得唔耐。所以呢，就落咗樓下 cafe， 其實即係 Starbucks 買嘢食，因為我哋呢又肚餓啦。呢度嘢食嘅選項呢，同香港會有少少唔同啦，但係呢，其實都係得嗰啲 sandwich 啊、yogurt、grilled cheese、salad 呢一啲，不過價錢就梗係再貴好多啦。早餐買咗幾多錢啊？30幾蚊啫嘛。呢個係價值接近40蚊美金嘅早餐，買咗個grilled cheese 啦，跟住有一個 turkey panini， 跟住嗌咗個 iced tea 同埋 hot chocolate。攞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冇啊，呢個就係10蚊啦，咁樣就10蚊美金。咁呢個要14蚊美金。14蚊美金。咁佢多咗啲咩呢？就係多咗份心意啦，因為佢幫我烘熱咗嘅。我嗰個嘅哇好核突，入面有嗰啲梅，好彩我冇嗌啫。咦好啦，食。但係因為真係好肚餓，所以都要食，同埋瞓唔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要 check out 啦，因為我哋今晚呢會飛去 Orlando， 不過飛之前呢，都仲有少少時間可以去觀光，所以我哋第一站呢，就去咗星光大道嗰邊。係細到真係睇唔到嘅 Hollywood logo 啊！仲有奧運5環啊！嗰個 Audi 嚟㗎，千蚊㗎。Audi Hollywood 美國國旗，阿美利堅，同埋 Joker。仲有 Joker。
Let's go， 超熱 ，LA 好好天。跟住我哋嚟咗呢一間應該每個人都有去過嘅紀念品店。點解佢咁多呢啲 Friends 嘅 merch 嘅？好正喎呢個！大手入貨啊！但係呢個應該個質地比較嫩。你繼續行啦，我想睇。由於太熱同埋又開始眼瞓嘅關係呢，我哋行咗一陣間就又要去食嘢啦。我哋揀咗去 Hard Rock Cafe 嗰度坐低休息一下。又嚟啊！啲嘢食比我哋想象中要好味，不過對於要俾20% 嘅小費，我哋都真係有啲唔習慣啦。餐廳附近呢，就係呢間超好味嘅 G 字頭朱古力店，不過唔知點解又會有迪士尼嘅 product 啦。如果大家下次去美國呢，見到都一定要買嚟試下，佢有超多唔同口味嘅朱古力，個人最中意佢嘅黑朱古力同埋原心可鹽焦糖朱古力。跟住我哋就去咗 La La Land 嘅拍攝場地 Griffith Observatory， 咁呢個景點呢，我之前都未嚟過，所以我都好期待。喺市中心呢，佢係會有免費嘅穿梭巴士上嚟呢一度嘅，咁佢有好幾個唔同嘅站啦，咁所以呢，大家就記住做咗功課先嚟，咁就唔使嘥錢搭車啦。呢度入場呢係唔使錢嘅，呢個要讚啊，因為美國都好似幾少一啲免費嘅景點可以去睇，不過除非係一啲特別嘅 show 啦，佢先會要收錢嘅。呢度俾我嘅感覺呢，有少少似太空館。佢啲展品呢，你都會 feel 到係有一啲歷史噶啦。但係我諗呢度呢，最靚嘅一定係佢出面嘅景色，室外呢係可以鳥瞰睇晒成個洛杉磯嘅風景。我相信日落嘅時候呢，會更加靚，同埋大家呢，都可以着翻淺色嘅衫，好似我咁影相呢就會最靚啦。呢一度呢，感覺好舒服。同星光大道嘅繁囂好唔一樣啦，亦都聞唔到咁多大麻嘅味道，所以呢，真係建議大家可以較啱時間，日落嘅時候先嚟，應該真係會好浪漫，仲可以跳翻拍La La Land舞添。佢呢一個位置呢，放咗一支好勁嘅望遠鏡，但係呢，我嘅科學知識太貧乏啦，都唔係好知自己究竟睇咗啲咩。有冇專家可以話俾我聽，究竟呢支鏡有咩咁勁呢？玩咗大半日呢，我哋又要飛啦。呢個旅程啱啱開始，我哋已經好攰，我哋好似玩緊極限運動咁啊！好彩我哋仲夠年輕啫。我一個人追3個飛法，勁唔勁啊？得啦，勁完啦，你幫我推返啦，唔該。好。靚啊！Dumbo 唔知影唔影到？我老公話呢個好靚，要我影，唔知影嚟做乜？呢好似我哋啱先去呢個天文台講嗰個鐘啊！你有冇睇過啊？ O 晒嘴，入閘啦我哋。我要抌水得嘅。我哋而家呢？其實去緊講咩？唔夠瞓。我哋而家呢準備過 security， 因為我哋呢今晚又飛啦。我哋呢而家就係要飛 Orlando， 所以正式我哋嘅迪士尼之旅呢就由呢度開始啦。過完關再見。嚟咗第2日。雙重吧，3重，我唔知3重幾。我哋亞洲位。廢我哋，而家我要開聲美國雙餸飯，佢俾咗咁多紙巾，唔知做乜。跟住有呢個萬字豉油，勁高級。
好正，仲有你咁記嘅士拉叉醬。我哋呢兩個飯呢 total 計埋稅呢係34蚊美金。好。呢個我嗌咗炒麵、西蘭花同埋 honey chicken。呢個就係宮保雞丁炒飯同埋西蘭花。呢個係貴過 IFC 嘅兩餸飯。呢個好味，因為我食完啦，你就上飛機啦，跟住上飛機應該冇嘢食，跟住咧瞓醒之後咧就去到 Florida 啦。拜拜。Our first Delta experience。其實啲位都好似舒服過，唔係舒服過 Hong Kong Express，跟住同埋新啲咯。但係嗰日內陸機會渣一啲咯，因為歐洲嗰啲內陸機都係渣渣地。好，準備好瞓覺。準備好瞓覺啦！瞓醒之後就到愛叻島，跟住就係 Disney 嘅世界啦。完全唔夠瞓嘅 LA 半日遊正式完結，下一集開始就係迪士尼嘅世界啦，下集見。